嗱陳生啊，即係你啱啱傾咗偈咧，我就講開就話買嗰啲醫療單。咁咧頭先你同我講個 objection 就係講緊其實醫療咧就買嚟都冇用，有病咧就不如死鬼咗就算啦。咁即係我想你陳生你明白先嚇。我叫你去買嗰個嘅即係醫療單咧。嗱首先啦，自願醫保咧其實就有得即係政府有啲扣稅啊，係啊扣稅。咁咧就即係起碼即係幫到你收入嗰度咧，起碼可以即係慳翻啲錢先啦。咁扣稅都好緊要噶嘛。咁但係我都明嘅，即係有陣時我哋講即係醫保係嘛，就唔係話要即係就你咩。咁但係萬一你患病，其實最主要呢啲都係風險由人嘅啫，睇下你想借住公立醫院定係私家。咁講真嘅係嘛，有時住呢啲都想住好啲啊嘛。咁所以買醫保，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諗法。咁最緊要就係起碼有得扣稅啊嘛。咁另外你頭先講嘅醫療咧，除咗呢方面之外咧，咁啊你又話可能claim 啲錢可能成日話好難 claim，係咪話上網睇啲人講話一去到呢啲錢好難 claim 啊？咁關於你呢個第二個 objection 咧，我都有啲 ideas 嘅。咁你可能我唔知陳生你咪睇得上網嗰啲，即係人哋啲謠言太多啊！即係講真嘅，其實醫院就梗係唔係醫院，即係保險公司啊，就梗係想賠俾你啦。因為佢賠咗俾你，其實就係一個信心話俾你知，等你可以住咗喺醫院啊，都叫有個安心可以即係幫到你點樣去減輕嗰個醫療負擔啊。咁所以claim 唔 claim 到呢啲咧，其實我都會幫你去做一個專業嘅評估分析嘅。係啊，不過係啊，陳生你真係認真考慮下啦。